個動物。好乾淨，好乾淨，好乾淨。冇人屙屎。唔係啊，睇下有啲蟲啊、蛇啊嗰啲，我睇睇啊。我上嚟啊！住咯。跟住點上？要轉彎先㗎。你頭先你唔記得我手勢係點啊？轉落去先啊！係轉入去，跟住喺入邊橫移啊！你落先。睇條慢慢入你學喎嚇。呢度有嚿踏腳石。嗱，呢度咧真係有少少線㗎。我問呢度 OK 嘅呢個。呢度 OK 嘅。嗱，你上呢度就要小心啲，呢度咧就好逼嘅。哇！跟住又要上。係啦。睇下先。哇！打側落。哇！橫移。你唔好上咗落喺下邊喎。係喎，後面係無底深潭嚟㗎。唔係，但係會夾住，我驚你夾住啫。係啦，係啦，係啦，咁樣慢慢過。阿租係慢慢揾個背脊呃呢個住，都難搞喎，咁鬼窄嘅。幫佢先，幫佢先。靠隻腳啊！嗱，靠隻腳嗰啲鞋嘅 fiction 啊 fiction 好，好。 fit 住佢，跟住咧就個背脊撐住個籮柚撐住嘅嘢，你後邊。阿姐，你過去少少幫佢。你嗰個位企到啊嘛。得 OK。我幫呢度。喂，唔好企到咁高啊！唔好落咁高，打橫移啫。係啦係啦，你望下過嚟呢邊。我照實呢度好光啊。靠個籮柚頂下過嚟。頂咗過嚟。係啊，靠個籮柚。幫你喐下先。喂，唔好踩到咁高，係低都可以嘅，低都可以嘅。下低下。一路蹦住一路過。係啦，頂住嚿石一路上。係啦，低都可以嘅，唔使一路踩上去嘅。靠個籮柚移嚇，過嚟。橫移一路逐步向橫過移過嚟。踩住下邊踩到嘅。踩下邊啦。下邊有少少平下面未㗎。冧嘅。係啊。冇嘢嘅，石嚟㗎，全部石嚟㗎。石嚟嘅。係，其實最斜你嗰位過咗㗎啦。係啦，下邊係有得搭腳嘅。哦，我已經上。係啦，所以咧，你擺向上係咪啊？升向嘅。上。佢驚上咗落去嘅，因為唔會。向上升。嗱呢度咧就要捐過嚟啦。有啲滑嘅真係。少少，哇！好彩冇水啫，今日有水嗰時仲咩添嘛？空嘅咧都要。哇！呢度真係冇嘢捉住咧。跟住就上嚟呢度噶啦，要過唔到喎，跟住我直。哇！呢度勁。華哥，你睇過唔過到啊？你哇！呢度都好難過。如果你過唔到，你就唔好。係，好似用嗱啱啊，華哥你個方法係嘛？但係佢走個腳線啊。下邊唔係好斜㗎啦，你望一望下面。係啊，但係就係咯，有啲線。係嗰個位呢度係啦，摸住呢條上。都要頂實。好。睇你班人喺度做咩先？下邊線啊！賊都做唔掂啊！偷嘢都唔係咯，有得偷都冇辦法啦。係啦，嗰度踩到嘅，唔係咁跣嘅啦。係啊，你頂住你對背脊。阿姐你要上嚟㗎啦，唔係冇位啊佢。係啊。好過到。阿蘇你望一望上面喺咩位先摸下？係啦，呢度係啦。你教佢點樣上啊？你望一望上面先。係。好。哇！呢度真係艱辛啲喎，要跨喺度喎。係啊，一定污糟㗎，同你講。你預咗污糟㗎。哎呀 ，slow motion。怕啦，膝頭哥冇辦法㗎啦，污糟㗎啦，預咗。係啊，慢慢嚟啊，慢慢嚟啊，唔好急啊。喺度攞條絲帶喺度。但係你唔好過住啊，而家。唔係啊，我呢位斜啊。係啊，你唔好過嚟住啊。但係下邊咧就唔踩落少少就唔係好斜嘅。好啦。呢度要趴入嚟㗎啦。係啦，呢度趴過嚟啊。因為頂頂。你望一望上嚟個位置先，係啦，望一望你呢邊係啦，睇到扶手係啦。哦 ，OK。哇！唔好跟得太貼啊，大家。我跟唔貼啊。入一陣全部上晒嚟呢個位先，跟住先決定。睇下阿華哥出唔出到去。因為。係啊，睇下出唔出到去。唔好追得太貼啊喂。得啦，我唔追太貼。係啦，最緊要慢啊，唔好急啊。呢度慢慢爬出嚟，皮爬出嚟。
哇！總係個石頂起我哋先，個石頂起嘅。小心啊，慢慢啊，睇下膝頭啊。喂，睇住唔好撞到自己。過嚟住，喂，你好似食晒沙塵啊！你過咗啦，你過。哇！唔係你過嚟，你過唔到嚟。佢爭一步啫。係啊。後面好大。好，你可以企埋喺阿 J 嗰度啦。係啦，好遠啊！我有空間啦。係啊，好呢度大好多噶啦。好。有條絲帶喺地下。睇頭啊，睇頭！你趌上嚟嗰時，阿 J 佢後邊有3個位，係揾個手擋一擋佢，咁樣趌上嚟都撞啊佢。得啦得啦。好，起身啦，可以起身。華哥呢度艱辛啲啊。華哥就艱辛啦，要點出嚟啊？佢高大咧，好難點嘅。有啲人咧你唔跪低冇辦法。嗰啲衫咧黐晒喺度，係會俾人撕破晒。邊個啊？啲蛇啊困到嗰啲衫啊。係喎。低啲，係啦。唔到喎。大鑊。所以要點上嚟啦。要點上嚟喎。好似係行軍嗰啲，係啦係啦，咁隻手樣。咧低啲，掹住啲蛇。低啲，係啦，係啊，整緊啊！係啦。哇！得，壓到個扎星啊！或者唔好咁近啊，成日都貼住人行。啊！哇！爭好遠啊，大佬。佢未上咩？你話佢做咩啫？哇！識晒啲塵啊，大佬嗰度，我真係踩咗。佢都未上嚟。未上嚟都。哇！睇頭啊，睇頭啊！你坐喺度啊！小心啊，澤星嚇！得，誒，慢慢嚟啊！到頂啦。好啊，你企低喺度㗎啦，你慢慢企啊，慢慢企。誒，後邊。係，好。有企未啊？好啊，邊有得企啊？我企入先啊，俾你企。嗱，你企你睇入啲先，睇入啲先。我搞你喺嗰度，我喺呢度。睇入啲先。我要再企埋呢個空間啦。係啊。係。得，我可以攝啲。澤星上埋嚟先啦。我到嗱，跟住就咁樣上去㗎啦，到㗎啦，我到佢嚟啊！即係嗰個出口㗎啦。頭先你咪 S，然後再 S 先。係咯。呢度先係手電筒嚟嘅，原來。佢睇唔睇到啊？喂，你照住佢好喎。阿 J，你不如幫我接住個電筒啊，接住佢手電筒。我幫你拎個電筒。你照住佢啊！你照住佢啊！咁多燈。係啊，射住你啦依家。眼都盲喎，射到。用啲膝頭㗎啦，係啊。慢慢小心。點床點隻。你一隻幾條友去，行軍嗰陣一陣唔好似地盤咁出翻去啦。新嚟嘅。係咯。頭啊，唔好咁趌起咁。喂，你睇住佢趌起啊！喂，睇住呢度啊，呢度。睇頭，咁趌起就撞咗個頭㗎啦。撞頭好緊要。係呢邊方向啊。我呢邊。好啦，最後一步啦。我仲有一個。喺佢條罅走咗出嚟啦。係啊。咩你上即係喂，我一時咗條罅度，俾你先。你想睇唔到咩？我我要就你位上啊！我喺呢度上嘅喎。係啊，你上，你加油單上。呢嚿石喐㗎，呢嚿石係喐㗎，哦，小心啲。呢度有個石頭，等先。上面有冇空間企啊？好啦，到出口啦。哇！真係要除低架嘢先得喎。唔好跟得太貼啊！係啊，我除低架嘢先。你想嚟？想幫你拎條㗎？唔使，你去到嗰條罅未啊？未。因為我嚿嘢太厚啊。有個花帶係嘛？係啊，好似葉子皮咁啊。咁我可以咁樣擺。得 OK 俾個位佢哋啦。哇，咁啊，擺我擺呢個位影，一陣攞翻陣。哦，好。哦，我我都話捉到嘅啦。小心啊，冇咁大動作啊！啲石咁頭嗱，上面有石㗎。阿鐘你望住，你睇到我點樣出球先睇到啊？睇到。得嗱，好，依家你出啦。阿鐘應該實出到。我要可能你會喺上逼佢出嚟喎。唔使使唔使 OK 㗎呢個位？嗱，阿鐘你先咧，將個頭同埋上身出咗嚟先。好。跟住你隻右腳就踩呢度。好似青蛙咁樣嘅，頭先見到你好似係。係啦。呢個慢慢嚟，慢慢嚟，出咗個半身先。呢度冇空間嘅喎，出就出到。出到。先講嚟未先？夠晒。出嚟天啦！係啦，企直，右腳就踩上嚟。好。企直個人先，係啦，咁啊搞掂佢啦。咁啊出咗嚟啦！右腳。唔，踩嘅時候咧，係啦，揾個手頂你上嚟。哦。咁出嚟啦！阿華哥有啲難度，我睇下得唔得先。青蛙式嘅。係啦，行翻轉頭都有難度啊！俾你聽。我陪你落去啊！你唔使。唔使。比想象中容易喎。我陪你落翻去。好，我上嚟先。你睇下上唔上到先。啊，落翻
佢仲難啲。唔係我睇佢上唔上到先得㗎。俾張總義嗱，好應該咁瘦得啦，華哥。不過應該啊，係啊，租上咩嗱？嗱，華哥你先伸咗上半身出嚟先。哇！留翻下半身喺度。哇！呢度呢條罅出啦！呢度。哇！我頭都過唔到喎。頂頭過到㗎，過到個頭伸㗎。個頭先，你個頭唔係呢腳嗰係咪啲雞要嚟呢度先落？係啊係啊，你前少少先。好穩陣嘅。喂，你唔好急啊，唔好急。係啊，慢慢嚟。你伸個頭出嚟先啦。係啊，慢慢嚟。係啦，輕輕。係啦伸出去先，下半身喺呢度試下邊。先。得。係啦，伸個頭。得唔得？縮肚。好嘢！好嘢！華哥個標準啊，佢出到啊，所有人都出到。我想去中意喎。係啦，我上中意咯。得。哦，成功。哇！佢出到啊，所有人都出到啦。我唔係葉子嚟咯。所有人都出到啦。俾張中意。係啊，出嚟反而易喎。係啊，我喺度拍緊嘅嗰個位。阿 J 一定冇問題，好輕鬆啊 J 就。唉，我都識到係喎。啊，伸個頭出嚟。阿澤星，你一陣遞咗個機俾我先啊。好。好，俾張中意，又搭你再落翻去。係咯。好，你睇好似好窄咯。 OK 嘅。耶！華哥出到嚟犀利。攞嚿石窿翻個窿咯，揾到啲石窿個窿咯。好彩手都伸咗你。係。咦，冇手伸唔得。揾啲石頭窿翻個窿啊！喂 ，OK 喎。睇住啊！係啊，呢個位幾好。睇嘢，睇嘢及嘢，急嘢。小心個頭啊！得，我一路拍住嗰個窿咧，你哋睇嘅嗰度。遞翻個機俾你係嘛機？俾我先，跟住我拍你，我拍你出嚟。攞翻去落。我成個攞嚟啊！得㗎。剪輯啫。係啊，快剪啫嘛。再拍。喺度拍。影好，嚟佢出嚟。啦，開始影啦。個頭，電筒，呢度。電筒攞埋上嚟。嗱，你俾個電筒我先啦。你隻手冇。你唔使電筒啊，你俾個電筒我先。阿 Jo 你接。得唔得？得，放。嗱，你先伸咗個頭，慢慢半身出咗嚟先，喺呢度。係啦，慢慢。停止。係啦，攝過少少。哦，咁輕鬆嘅。好啦，伸咗半身出嚟咧，你右邊隻腳可以踩住嚿石噶啦。得啦。你右邊隻腳踩石啊！得上半身先。華哥出到你冇理由出唔到喎。可以縮得。都唔係污糟啫，喂，OK 啊。你右腳係啦，跟住撳出嚟啊，撳個人出嚟啊。揾入頭先入邊嗰個位。打側嗰位啊，射落去好滑嗰個位。係啊，嗰度啊。又上啦，我上拍。好彩冇水滲咋，有水滲啊。落去啊！係咯，我以為上咗落去冇啊，所以我又。好，完成。踩到嘅，因為佢唔係斜啦嘛，就係啊，不過可能俾人踩得好滑嗰嚿石。係啊。